喺度，我哋祝福所有嘅婦女朋友，婦女節快樂！我哋尊重女性，唔係淨係喺3月8號呢一日嘅，我哋日日都係尊重女性。婦女撐起半邊天啊！姐姐妹妹站起來！我哋一路秉承嘅一個原則，多元嘅社會，我哋一定互相尊重，男女平等。一啲政黨嘅領袖，你講女性嘅領導人係冇牛啊！我哋睇到而家世界各個地方有幾多個女性嘅首相、總理，印尼出個女性嘅個總統，新加坡上一任嘅總統又係一個婦女，包括我哋之前嘅國家銀行嘅主席亦都係女性。多謝大家一路以嚟為呢個社會嘅貢獻。我哋嘅公積金推出咗叫 iSuri 嘅，如果需要嘅話，我哋過後呢會叫公積金局嘅官員嚟到我哋嘅 office 為我哋嘅婦女朋友開戶口，大家就可以入呢一個公積金。如果你一年入邊入公積金超過2500蚊嘅話，政府再補貼你300蚊，一個就係我哋鼓勵啦，儲多啲錢，大擺我哋退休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有退休金，慢慢喺屋企使我哋之前儲落嚟嘅錢啦。